喂，有冇興趣嗌外賣啊？而家限時優惠咧，全單有6、7折啊！好啊好啊，你話事啊，我咩都食㗎。都得啊，我都有啲肚餓。你想食啲咩啊？冇所謂啊，你大佬你話事。pizza 啱嘛？我知附近有一間唔錯喎。嚇，又係 pizza，我按緊 keto diet，唔食得澱粉質咯。咁一係炸雞，我可以啊。吓冇啦，我生飛滋，唔想食熱氣嘢啊。牛腩麵，好喎，夠清淡。喂，我尋日食咗粉麵喎，但唔緊要嘅，如果你哋要食嘅話，咁你照嗌咯，我 OK 嘅。你而家咪玩啫，一班人食飯咁。日本嘢，喂，日本嘢唔熱氣噃。阿三文醫生，唔好意思啊，我今日唔方便食生冷嘢啊。叮熱佢咯。點樣叮啊？你咪玩嘢我啫。三文魚翻去出。你落咗嚟先同我講，你落嚟。大排檔，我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哇！喂，依家冇免運費咧，好貴喎。啊，一係外賣自取啊。自取2公里喎，你拎啊？咩？你減肥啊嘛？你跑咪得。你跑一份啊！唔使揀啦，晒晒。